好，咁 part A 咧，你見到我畫咗幅圖嘅，咁可能你會疑惑，喂，幅圖係點樣畫法嘅咧？首先咧你要諗咧就係個 y-intercept 同 x-intercept，咁呢個都好容易計啫，你 put 個 x 做零，咁你咪計到個 y-intercept 咯，咁二開方12就係二開方三啦，咁所以個 y-intercept 就係二開方3/3啦。咁個 x-intercept 又點啊？個 x-intercept 咧你就 put 個 y 做零啦，咁即係話咧 x square 就等於12，咁所以咧 x 咧就係開方12，咁就係二開方三嚟嘅。好啦，咁但係咧，點解條 curve 會係咁樣跌落去啊？就係因為咧，當喺呢個範圍裏邊咧，x 越大嗰陣，OK，呢個範圍 x 越大嗰陣，咁咧12減 x square 咧就會越細啦，我講多次啊，喺呢個範圍裏邊咧，x 越大嗰陣啦你諗下呢個 x 越大嗰陣，咁12減 x square 咁樣就會越細啦，係咪？因為你12減一啲大啲嘅數咁啊剩翻嚟就會好細啦，咁所以條 curve 咧就係一個 decreasing 嘅趨勢嘅，喂，咁啊咁樣跌緊落去啦，好，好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就要做啲咩咧？佢就話有一個叫做tangent 啦，就係 at x 等於3嘅。好，咁我哋就睇下 x 等於3嗰就發生咩事啦。我畫一畫一條 tangent 出嚟先咯喎。好，咁咧，而家咧就會係 touch 到一點啦，呢點咧就係3啦。咁佢個呢一點個 y coordinate 係幾多啊？你咪將個3對翻落去咯。將個3對翻落去，你就會得到咧，佢就係開方3/3嚟嘅，佢個 y coordinate。好，咁跟住咧，我哋當然就係要揾 slope of tangent 啦，咁就要做咗個 dy/dx 先嘅。好，咁而家我將條式寫靚少少啊，佢係1/312減 x square 嘅1/2次方，咁個 dy/dx 咧就會將個1/3照擺前邊，然後就會次方拉落嚟，跟住就會次方減1，再 d 埋入邊就係-2x，咁所以咧呢個-2同呢個1/2約咗嘅，咁就即係-1/3，12減 x square 嘅-1/2次方，係咪啊？仲爭個 s 嘅，OK，仲爭個 s。好啦，跟住我哋就要揾slope of tangent 啦，就將個3咧對翻落去嘅，咁跟住咧 dy/dx when x 等於3就係-1/3，跟住咧呢個係。睇先啊，呢個係3嘅-1/2次方再乘3，咁即係-1/開方3嚟嘅，-1/開方3。好，咁所以咧嗰個 equation of tangent 咧就係 y 減 y1等於 slope x 減 x1。好，咁跟住咧，我就會將呢個開方3咧乘過去嘅，咁即係會變咗開方3y 減1啦，就會等於負 x 減3，咁化簡咧就係 x 加開方3y 減4等於0。好，咁啊搞掂part A 啦。我呢度睇下 part boy 啦，嗱 part boy 呢個咧就耳熟能詳㗎啦，呢個咪就係 equation of circle 啫嘛，係咪？呢個其實就係 y2 等於4減 x2 咁，即係 x2 加 y2 等於4，一個radius 係2，圓心係00嘅一個圓形，咁我哋畫一畫出嚟先咯喎。好，咁咧就都唔使畫呢一邊㗎啦，我哋可以插翻唔係 quadrant 1嗰啲嘅東西嘅。OK，跟住咧，我哋啱啱計嗰條嘅 tangent 咧，佢就話咧，佢都係呢個圓形嘅 tangent 嚟嘅，咁即係佢係嗰條 curve 同嗰個圓形 C 嘅 common tangent 啦。咁我哋畫翻出嚟先咯喎。好，咁即係話嗰條 tangent 咧會係咁嘅樣嘅。咁但係咧，我而家呢幅圖咧，大家應該唔係睇得咁方便嘅，咁所以我就會咧將啲 scale 咧拎得好少少，我再重新畫過一幅咁你稍等我一陣啦。好啦，咁我而家呢幅咧就應該大家睇得清楚好多啦。咁佢 B1咧就問咩咧？就問呢條 tangent 同嗰個圓形嗰個 point of contact 啊。OK，咁做intersection 咧，其實真係咪真係個圓形同呢條 tangent 嗰個嘅呢個 intersection？咁呢個其實好自然就係考緊你 simultaneous equation 啦。咁我哋就會將條 straight line 啦，同埋個圓形啦。咁我圓形就係y 等於開方4減 x square 做一個 simultaneous，咁我就將呢個放落去啦，咁即係會變咗做開方3乘開方4減 x square 就等於4減 x，跟住咧就兩邊 take square 就係3/4減 x square 就等於16減8x 再加 x 2次，
咁呢度咧你會計到咧就係4x square 減 8x 再加4等於0，所以 x 咧就會等於1嘅，呢個係 repeated 嘅。好，咁 x 等於1嘅話咧，我哋將呢個1咧對翻落去咧，就會計到個 y 係開方3，咁所以咧個point of contact 啦，或者個 require coordinate 咧就會係1，然後 y coordinate 係開方3啦，咁就搞掂呢個 B1嘅啦。咁跟住去到 B2啦，就問呢個圓形同呢條 curve 咁樣嘅呢個 intersection，咁又係做 simultaneous 啦。今次咧就係拎呢兩條 curve 去做嘅，咁我哋就會係 y 等於1/3開方12減 x square，同埋 y 等於開方4減 x square。好，咁所以咧就係1/3開方12減 x square 等於開方4減 x square，兩邊剔2次，1/9 12減 x 2次就等於4減 x 2次，所以就係12減 x square 等於36減9 x square，咁即係8x square 等於24，所以 x 咧就會係開方3或者負開方3，咁負當然就 reject 啦，而家全部都係 quadrant 1度進行噶嘛，咁你就將呢個開方3咧對翻落去，咁你就會計埋個 y coordinate係1嚟嘅 ，therefore 個 require coordinate 就會係開方3就好1，咁啊搞掂 B2啦。好，咁跟住 B3咧就要你計黃色呢忽嘅面積嘅。嗱，咁喺計之前咧，我首先將呢一條式咧就個 y 咧轉翻做 subject 先啦。咁個 y 轉到 subject 咧就係1/開方3，然後咧括弧4減 s 嘅。好啦，咁咧我哋咧就寫翻 the required area， 我開始計啦。咁點樣開始計咧？就呢一忽面積咧，其實就可以咧咁樣斬開兩忽嘅。我用呢條 vertical line 斬開兩忽。咁前邊呢忽咧就會係由1邊到開方3斜線減啡色線，後邊呢忽咧就由開方3邊到3就斜線減黑色呢條。咁黑色呢條咧，我哋有個 equation 噶嘛。黑色呢條個 equation 咧就係 y 等於1/3開方12減 x 2次啊嘛。好，咁就嚟噶咯喎。首先就係由1邊到開方3，跟住咧1/開方3 4減 s 就會減翻啡色嗰條，然後跟住個 ds， 咁啊再加咧由開方3邊到3啦，開方3邊到3，今次咧就係又係斜線，就會減翻咩啊？就減翻黑色嗰條1/3括弧12減 x square。好，咁咧呢兩嚿咧其實可以 combine 埋嘅，係咪？因為你由1邊到開方3，由開方3邊到3，咁咪即係簡單嚟講，咪即係由1邊到3咯。好啦，跟住咧呢嚿咧我哋拆一拆分開佢，就會係呢度寫翻 ds 啦，當然就會減由1邊到開方3，開方4減 x square ds， 最後就係呢嚿亦都係減1/3，由開方3邊到312。呢度我係咪漏咗個開方啊？唔好意思啊，呢度係有開方喺度，呢度我漏咗個開方。應該有個開方12減 x 2次嘅，就唔係括弧嚟嘅，係開方嚟嘅嚇。好，咁就會係開方12減 x 2次 ds 嚟嘅。好啦，咁呢兩嚿咧都係要用 trigo substitution 嘅嚇。咁我哋會分別去點做咧？就係前邊呢嚿咧就會係叻個 s 就叫做2 sin theta 啦嚇。咁個 ds 就係2號 sin theta d theta 啦。咁呢嚿咧我哋就可以叻個 s 咧就叫做開方12sin theta 啦。咁 ds 咧就係
開方12 cosine beta d beta 係啦，咁當然呢兩個嘅 lower limit upper limit 你都要去轉埋啦，咁我就會寫埋㗎啦。好，咁我哋就呢嚿煙咗先啦，呢嚿煙咗先咧就係1 over 開方3入邊係4s 減1/2 s square 由1去到3，好，跟住中間嗰嚿咧，佢個 lower limit 同 upper limit 咧就會變成係 pi over 6去到 pi over 3，咁入邊咧就係4減4嘥2次，4減4嘥2次咧，你抽個開方4出嚟咧，就會係寫一寫啊，4減4嘥2次開方，咁即係開方4乘開方1減嘥2次，咁即係呢個其實就係 cosine 啦，咁 cosine 乘 cosine 就會係 cosine 2次啦，跟住開方4乘2就係4啦，咁所以入邊咧其實就會係4 cosine 2次 theta d theta，好，咁呢個插翻去啦。好，跟住最後嗰嚿啦，佢就會有個1/3喺前邊先嘅，1/3喺前邊，咁然後入邊咧，佢個lower 同 upper limit 咧就會變成係 pi over 6去到 pi over 3嘅，pi over 6去到 pi over 3，跟住咧入邊會係點樣咧？入邊咧寫一寫啲草稿啊，入邊嘅話咧就係開方12減12嘥2次 beta， 咁所以咧抽個開方12出嚟咧就會係乘 cosine beta， 咁變咗咧，但係你係咁樣去乘噶嘛，係咪呢兩嚿乘埋一齊噶嘛？咁啊即係12 cosine 2次 beta 咯，咁啊 d beta 咯，好。咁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呢啲 theta 啊 beta 係 dummy 嚟噶嘛，你可以全部轉晒做 beta 都得㗎，呢個你都可以轉到 beta 嘅，係咪？喺下一步嚟講，咁所以你其實根本咧就係減4個 cosine 2次 theta， 再減多4個cosine 2次 beta， 咁 total 就減咗8個嘅。好，咁而前邊呢個咧，我哋將個3同1代落去咧，咁呢個就前面嗰個就好簡單啦，我哋順便 rationalize 埋佢啦，咁呢個你自己嚟㗎啦，咁呢個咧你就會計到咧係4開方3 over 3嘅。好，咁跟住咧後邊呢兩嚿咧，我哋就 combine 佢，就係由 pi over 6變到 pi over 3，就會 total 係減咗8個 cosine 2次 theta 咁樣嘅，好，跟住咧我哋當然就係用 double angle formula 啦，咁就係4開方3 over 3就減個8擺喺出邊，然後 pi over 3同 pi over 6，跟住入邊咧就係 cosine 2 theta 加1 over 2 d theta。好，咁呢個8同2約咗啦，咁啊出翻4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出邊咧有個-4嘅，咁入邊就照煙啦，咁即係1/2 嘥2 theta 再加呢一個嘅 theta 嘅，好 pi over 6去到 pi over 3啦。咁你代 pi over 3定係 pi over 6落去咧，其實個 value 係 equal 嘅，落去呢一嚿嘢度，咁所以咧佢哋因為相減就會冇咗嘅。OK 就會冇咗嘅，咁變相咧你就其實係將個 pi over 3同 pi over 6墮落呢度啦，咁我哋跟住就會計啦，喂 pi over 3減 pi over 6係咩嚟啊 ？pi over 3減 pi over 6咪就係 pi over 6咯，咁所以我哋就會將4乘 pi over 6，咁所以咧就會得到咩咧？最終答案就係4開方3 over 3就減2 pi over 3嘅，呢個就係個 final answer 啦。好，咁終於搞掂成題啦。